唔緊要啦。我有啲害羞嘅。好啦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個阿爺八仙鍋，跟住咧嚟咗呢個雞煲，我哋揀咗個花膠雞煲，跟住咧就有一盤刺身。個刺身咧，我哋就睇下，大家都急不及待啦，好乸肚餓。係啦，咁一盤刺身啦，跟住有呢個雞煲啦。因為今日大家都好肚餓嘅關係咧，咁客氣啦，好客氣啊！花膠我食。就唔好理佢啦，我哋要食嘢啦。謝謝老闆。當汁醬過多嗰啲咪會咯。咁佢個花膠雞煲咧都幾好食，刺身就普通料啦，叫做意思有刺身咁啦。跟住咧，佢都有問我哋要唔要加錢咧，加刺身要啲靚嘢嘅，咁就唔使啦。我哋本身呢度已經398，再加1啦，再加埋刺身太貴啦。我哋最靚係呢粒㗎啦。阿老細送呢個周生生啊嗱，差禮物啦。你要唔要我換啫？ Hello Kitty，唉，做人嘅嘢有咩悶唔悶啊？咦，今次有袋喎！今次有袋嘅喎。安全啲嘛？我冇呢個，我咪係安全啲。噔噔噔噔紅色噔紅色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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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紅色嘅。新嘅。呢個我冇喎，冇啊冇啊。好得意啊！你而家呢個冇嘅，金價高企啊，真係。紅色嘅，而家今日貴咗好多啊！唔該晒你啊，哥哥。唔該你啊！哎呀，點解要芫茜啊？你哋係嚟嘅。哦，嚇死人咩？芹菜啊！呢粒擺中間喎，紅色嘅喎。你睇個底個紅色有蝴蝶結嘅。喂，近啲下，幾好。我哋有排等啊嘛，所以就拆禮物啦，我哋。呢個未見過喎，歡唔歡喜啊？就嚟可以帶晒咯。之前啊，千幾蚊㗎，而家唔得啦。而家唔得啊！而家越嚟越貴啊！好少人去買金啊！有放金咪有。除咗我，哇，勁喎！影咗啲嘢食。哇！啱啱就嚟咗個海鮮拼盤啊！哇！可以睇下先，有啲咩啊？介紹下唔該。介紹下。鮑魚啦、蟹啦，有蠔啦、帶子啦、龍蝦啦。仲有仲有我親筆簽名添啊！咁犀利！親筆簽名，莫非係 CD？我冇 CD 機，個 CD 機好難撲嘅喎封。信嘅。莫非係 CD？好啦，我哋收埋呢一個先。好啦，我哋又嚟到呢一個第二份嘅親筆簽名 CD 啊！有親筆簽名咁緊要？喂，你最中意嗰個啊？罩喎，佢見親嗰啲玻璃罩咧，罩喎，佢就會發青，塞個頭佢就會發青光啊！我要嗰個罩。其實你嗰啲蛋糕咧，玻璃殼咧，你打開。嗰啲玻璃殼咧，佢就係夾住。你小心啊！佢可以真係甩㗎，真係可以咧佢都係花同埋玻璃。真係吸落去嘅你都話咧，都話可以吸落去啊！真㗎，嘥撚咗3粒電啊！啊！真花嚟啊！一條女啊！你撳多下。真花嚟喎！喺後。我條女啊！可唔可以睇啊？佢啊夾中人哋個罩啦，陣間佢攞撚走咗我個罩啊！佢淨係要個波。送花㗎。喂，有佢個 friend 㗎喎，係啊，你都唔呢個插花嘅？有佢個 friend 啊！花會凋萎。係咯，花會凋萎。誒，琴晚佢玩撚咗幾個鐘啦，玩花。哇！點啊？真係想死啊！好啦，頭先睇完個海鮮拼盤，而家就睇呢個有安格斯唔手切牛啊！係安格斯牛舌之後，手切嚟㗎。好啦，我哋頭先試咗呢個牛係好食嘅，冇滾過喎再食過。得唔得啊？星話生食都得㗎，龍。係啊，美雪啊！都好係。似有道理喎。咁我都唔客氣啦。我幫你試下先好嘛？喂，得夾啦，添，得啦已經咁啊，嘅唔使啊！黐晒殼啦，你俾我，你俾唔係你你彈到坐爛，黐晒殼啦。你唔係阻住我嘅話會彈起。我個頭摸膠係熟點啊，啊？甩到，好好食。完全掂啊！你係咪歧視人哋嘅咩頭先？大嗰間好食啲。但係我
我都願意接受新嘢嘅。啊呢個膽嚟㗎，唔係屎嚟㗎。見唔到你見唔到嘅？係啊，2分鐘夠喎。啱啱好。 5分鐘嗰啲好韌㗎。啱啱好。幫我救翻佢上嚟唔該，救佢上嚟啦！好食。好食。放喺度唔該。好緊張咁試咩色咧？隻蝦食得。即刻食得。咩啊？佢要原味啊嘛！你做乜逼隻花？係啊。幫人搣啊嘛！喂，你咁你唔生菜啦？啊唔好啦，你幫我啊！我用口喎。係啊，我都用口喎。我戒咗啦蝦，點解隻蝦對係冇鮮嘅？蝦有敏感啊！我對蝦殼敏感嘅啫。啲蝦冇鮮嘅咩？食埋嗰兩嚿牛佢啦。其實落去清湯。我都要番茄號。好。姐夫幫我留意下我嗰兩嚿牛肉。好的。咦，呢個得未啊？好啦，攞嚟啦。拉屎當排毒啊！拉咩屎啊？咁樣放喺我宮廷嗰兩嚿嘢要唔要？擺喺度。要唔要呢兩嚿？睇唔到當冇事啦。呢個品種嘅帶子我唔食㗎，你食啊？好韌嘅。好硬啊！係呢隻好近。我意思咧，偷鳩佢，偷鳩佢個肉先。食啊！我唔食都飽啦，好咁樣再偷鳩佢個肉先。咩啊？都未交嘢。偷佢個肉。食咗啦個蝦。咩啊？食咗啦。用口咬啫嘛。唔得，我送埋唔得。唔得，可以陣間先。揸嘅，唔該。食個頭啦。我偷咗佢好大嚿肉。我都想試下個頭。唔好同佢爭龍蝦啊！你記得佢啲龍蝦咩料啊？哇！呢個要攞把刀喎，你起唔到落去喎。呢個連後計埋啊！呢個可以。呢個唔好連喎。好啊，你叫佢攞把刀界開佢先啦。佢攞個大紙啊嘛。咦！我求生靠我啊！同佢講，靠你死得啦！唔使啦，呢個有鉸剪啦。我呢隻蟹真係好想食，咁少肉嘅。佢係公定乸嚟？點知佢公？肯定係公啦，睇到。斬咗一半。我而家要開始。可以對嗰張嘢俾佢啊！對咗，對咗。俾埋嗰個。我哋叫佢驚色啲。嗯？驚色啊！我都要留翻個肚食公仔麵同蛋糕。點解係會留翻個肚食公仔麵咧？公仔麵可以唔食。唔理我中意，我喜好。咁你食到咪食咯？點解要留個肚食公仔麵咧？我驚食唔到啊嘛！公仔麵咁肥，又咁大，又唔飽肚。呢度啊！好嘅。唔該你。海鮮鍋真係清湯。你睇龍蝦膏唔係已經跌晒。係咪要倒啲殼俾佢啊？啲蠔係咪得呀？得啦，大佬。龍蝦殼你都生啲腳啊！好衰嘅樣啊！一定讚我啊！仲有嘅個下邊，唔好嘥。犀利喎！哇！好節儉喎！犀利喎，真係。佢哋應該未得，比較大啲嘅。呢個蠔俾咗佢先啦。龍蝦你又甘願用手，蝦你又唔未熟啲咩？計啊！呢個唔熟㗎。好得唔得啊？你係食生定係食火？唔係啊，我熟覺得啲咧就好食啊！熟啲就要耐啲。唔係，佢隻蠔都好食㗎，尤其係蠔啊！好食有女人幫我影低佢先。嗯。呢隻 OK。
你 iPad 俾咗琳琳未啊？未啊，我屌玩緊啊先上堂。啊，黐殼啲係好食啲，好食好多。好食，係啊，真係好食。好香，好奶香嚟喎。落埋啲蟹咯，啲蟹落邊邊啊？我唔食蟹，你咩啊？啲蟹落邊邊，有冇人要求落邊邊？唔食蟹啊？蟹一定要落翻清湯喎。我攞一隻落番茄度啊！一隻係咪啊？你要？唔係啊，你話你一隻嘅？一隻啊？隻蠔唔難食。佢唔難食啊，因為佢係黐住啲殼咧，原個殼上嘅有一陣味，除非係冰先。你好台霉啊！鮑魚咯，喺嗰度鮑魚嗌2份，幾好食喎蟹味。都唔夠數嗌，都食唔到一隻。咪再嗌咯。嗰隻蟹 O K 嘅蟹。我食聖子，有冇人食聖子？你食啊？啱啱好4隻。大咯，好彩嗌啫嘛，又唔咩啫？唔俾嗌嘅咩？唔 like 食聖子啫。但好遠啊，烹調唔到佢。啊？第一米我落咗啦，我落咗。要落啊！大家唔知咁你哋食邊隻我邊隻啊？㗎啦？ 5隻喎，原來我落呢邊。冇乜所謂嘅，我嗰隻差唔多㗎我梗啦。係知啦。咁快嘅咩？係啊，姐夫幫我撈我隻出嚟啫。呢啲唔驚拉屎嘅點解？聖子你唔驚拉屎啊？聖子我唔驚。你歧視你有兩把尺嘅點解？邊隻我㗎？梗係知啦，你講啊！未撈到。未甩殼啊！邊隻甩咪邊隻最基本甩咯。殼先食啊！就喺旁邊嘅就嗰隻。係啦係啦係啦，隻歌啊你！死得呢度，甩咗甩咗。甩咗啊，係佢啦。甩殼就食得㗎啦。嚟，甩咗，拉絲啊，食啦食啦！拉絲，呢條唔係喎，呢條唔係啊，記得啊嗰啲呢條捉到，拉絲，咦？唔捉你嗰個嘅？我捉咗啦，係喎，啲頭髮。翻去都洗頭㗎啦，搞完步。食咯，好見唔到個身材。阿星點解你食極都咁瘦嘅？食嗰個。你瘦喺邊度啊？我喺公司食一餐㗎啦，放工唔食啊？放工咯。但係我嗰餐係3點幾到放工喎。係早餐都唔食啊？冇啊，啲蠔咁細粒嘅。即係嘅原因嘅。即係第二日嘅，即係我哋前一晚嘅，可能食宵夜，即係就到3點幾嘅晏晝咯，叫第一餐。168我諗，呢個咩嚟㗎？咩叫168？ 168即係16個鐘唔食嘢，8個鐘喺邊度啊？食嘢係呢個點豬潤啊？呢個點豬啊，但啊？係外國人邊個嗌豬潤㗎？我黃沙。擺邊邊啊要？咩啊？咩嘢啊？你唔要啊？我可以一齊都得，呢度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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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冇所謂。呢度好啊，呢度。但係豬潤唔可以咁耐，豬潤要好快。豬潤好快嘅咩？你太耐咧，唔好食。雖然佢係黃沙竹身滲透晒就得啦。 ，O K 啊，索汁啫嘛，得唔得啊？係啊，松皮啊，松皮啊，得唔得隻蟹？松皮嗰隻好食，我覺得。我都好食。蟹都唔松皮嗰隻好食。真係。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阿妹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耶！又細一年啦。一年細過一年。第幾個啊？今日係咪第一個啊？吹四邊有冇邊？有冇邊？ O K。吹呢啲我唔奶價喎。哦，跟住切蛋糕界切切。冇氣喺嗰邊啊！好啦，跟住最重要嗰個環節就係劈佢。
做咗。 OK。 OK，禮成。禮禮成。嗱，分蛋糕呢啲嘢咧，我唔理啊。我有助手嘅。禮成咗啦。誒，